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錄音快活咕碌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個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開埋鈴鐺個通知，同埋幫手分享條片，唔該晒。錄音快活咕碌，我哋招收谷友啦，詳情可以去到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撳入去睇下啦。大家好，我嚟到今次5班解碼啦。今次呢係4月6號星期一啊，沙田呢就跑11場賽事嘅，草地用 B+2。咁啊喺5日跑40場嘅頻密賽期底下呢，即係大家都好疲累㗎啦，我都好疲累。咁所以片就會長話短説一啲。咁雖然係咁啫，咁但係呢2日呢，因為落住雨啊，咁到底星期一跑嘅時候個場地會爛成點呢？會唔會內欄會爛晒，全部要飛晒出大外搭呢？呢個真係要到現場先至執生啦。咁呢5班佢就得1場啫，今次就係第2場嘅1200米嚟嘅。咁啊睇落好似比較簡單啲嘅，到最後就揀咗1號果然僥倖啦，5號嘅首進同埋9號嘅黃金盒嘅。咁啊果然僥倖呢，之前落咗5班，僅輸咗俾盛世威風之後呢，其實上返4班呢，佢都跑咗一個披嘅喺田草千4。上一場呢，班德禮因為攞住個12檔，佢就留後咗啲，咁啊結果追唔到奇異歡聲，落返嚟5班啦。咁佢本身個實績落嚟5班呢，應該都係能力高少少嘅，雖然而家嚟到6歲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喺5班都可以交返頭馬啦。首進呢一隻馬佢有內檔嘅話呢，其實都真係要拖返啦。近呢2場呢已經攞咗一邊一個第2噶啦。上一場贏呢就贏呢個宜昌奇兵，贏一個馬位嘅。上一次係1檔，今次係3檔，即係無論檔位啦、馬啦，始終都係4歲，仲有進步嘅。睇下有冇機會再贏多一場，上返4班啦。至於黃金盒啦，用劍澤生減10磅，袁幸堯。咁啊，我對佢喺泥地嗰幾場坐穩 OK 嘅。咁呢一隻馬跑法簡單，只要出到閘，擺到前面走呢，喺5班要入到嚟呢，都係算容易嘅。另外馬呢，本身而家狀態又 fit，咁所以減10磅就真係好着數嘅，嚟到季中後段。咁所以就拖返呢隻。好啦，今次係5班解碼講到嚟呢度啦。希望今日大家睇家燕高升連接同埋贏多啲。拜拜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留言問馬仔，我哋下集再見。